大家好。 Hello，大家好。我你嗱，我俾你睇啲嘢嗱，我冇拍咁耐片嘅原因咧就係嗱，為什麼1個月之前，因呢個點解咧？相信大家好多人鬧我，對，所以係好多人鬧我，對唔住大家，我唔應該咁樣，但係問題咧，你係咩係啊你又？其實咧，我部機攞咗去整咯，都我跌爆咗，所以咧，我咧呢成個月咧都做緊忙嘢嗱，同埋而家我對唔住啊，同埋我今日我抽到蝴蝶包，跟住咧我聽講有個活動咧係5解新每日任務，呢個咧係咪冇啦各位？我聽過嘅公司冇喎，同埋呢個咧我有啲想買呢個，但係暫時冇，我之後會買俾大家一齊嘅。好，跟住嗰個人草，好，跟住你。Hello，你好。冷叫係咪大家好耐冇見過佢啊？係啊，都好耐冇出場啦，已經。好，因為我要練翻啲技術先，我要用我嘅小刀啊！我太耐冇練小刀啦，幾一個月冇練冇掂過變恩者。我都係。你係啊？真係冇。你冇加佢。我一樣係打唔過。哎呦！背後扣閘。你又識小刀啊？係啊。你又識小刀啊？完不贏你。唔係幾識小高咯。我只係會岩漿教你。嗱，我過嚟，拜拜。哎呀！哇！延遲，呢個真係延遲到我咯。延遲，大佬。好難預告。唔係啊，呢個唔係啊，延遲都係一個刀技巧嚟嘅。哇！我話睇我好用嘅。有贏。係，我以為我冇玩過，但係我唔係大家噶，我真係冇掂過，真係攞部機嚟收真係。2件，因為我講你加有2件，咁少。2點隨意，你出下先。出。哇！居然攻釘手，真係我真係。咁耐冇玩過一樣好勁。玩得啱。延遲到。溜嚟到。溜，我喺度找到。溜。先炸燒。喺邊啊？靠！呢個包裝就係靚。勁。好，按住我今次要練步槍，我要練步槍鋪嘢，練步槍唔得我大佬，主槍唔練，錯噶。喂，呢個邊個啊？哦，佢，我想同個單跳下先。我嘅咧練英場好玩機，同埋練嘅好講錯，冇嘢，佢亂講嘅咋。嚟，我呢個經典嘅配置。我拍咗開出聲苗。AUG 光然鏡。以前我玩呢個好勁㗎，打佢，而家唔係幾好。
因為咧佢已經好因為不以高説謊，呢度有好多細的睇嘅。其實咧，佢應該算180幾呢噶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就因為大家，因為哎呀你唔好講啊，我嚟人哋知噶啦，其實做嘢都講咗10萬遍。哎呀咁串唔寫。喂媽，新嘅原賽者跳舞之王，你係你咁勁嘅，然之後挑剔我，你玩完啊？喂，繼續。哎呀，你咁唔中意嘅有個粒球，因為你啲新手好中意用個粒球，爆 PG 條友。換槍。睇我今煲用料，睇佢個歐風圈一定唔輸啊！阿腰，哇！佢散彈啊！喎，哇！大佬你反自己喎你射粒子彈俾我，即刻射88.8888，跟住反翻你俾自己，我再卡塔嚟砍你下先，跟住自己散彈槍砍一下，大家都幾應勁啊！該有睇過咧最近假嘅鎖球掛，呢個鎖球掛係競爭者入面一個角咯，仲未收好。喂大哥，人哋知㗎，人哋上2個月講咗啦，你而家上睇到。佢唔係啊，對唔住，佢 Google 嚟嘅，我 Google 都係啊，唔更新資料嘅呢個，呢個就係 Google 唔更新資料 Google 呢個都係，掉太近添。果然散彈槍唔勁過 RP， 唔勁過 AUG。加到呢個，哇！你又跳舞咯，跳舞之王，跳舞之王。試下呢個位，呢個係咩嚟？我呢衫呢個唔使，呢嚟喂，啊！衫呢太早，你唔係衫你唔會衫呢個噶，又係嗰個人，陣間一定同佢打，唔同佢打圍機，結線。咁今次我唔使練咩啦，今次我唔使練咩，我直接上狙擊，睇下練下狙擊先。有咁咳嘅喂，射邊啊？騎你機機。唔好講啲核突嘢，你有小朋友安咗。哦，你就憑呢個技術仲上小刀喎？咪亂砍㗎人哋小刀。看一刀，看一槍，唔係。看一唔揀。係啊，我咁近射到我藍貓噶啦，我得嚟藍貓事件仲未完，我想講，唔好再企喺度，俾人射瓜噶啦。哇！果然你係鐮刀，超級靚嘅鐮刀。某些人咧有啲弱啊，真係。好，啱啱只係讓住你玩啫。你話就係啊？你講噶嘛？你叫我讓你嘅。
喂，好大佬講下啫，大家唔會好認真。 ，Hello，我自己贏你啦，咁近距離都仲喺度，仲喺度，佢仲喺度散彈槍身殺我，笑死我啦！大家千祈唔好講真啊，講下咋我。你掉去邊啊？你掉去空中啊？睇下試身我豬爆你！我大佬冇血啦喎，你小朋友！哇，你仲入火堆？咩意思啊你？哇，你好好笑啊你講！哇，好好笑喎！呢個小朋友，我呢個小朋友好好笑，仲喺度攞散彈槍，我睇佢散唔成。又玩偷襲有玩偷襲啦！玩偷襲，叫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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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玩偷襲，費事食緊俾成幾用先俾人啦麻地，1,324你阿媽我想叫你唔使你。喂你啊，係咪拉士啊？係咪拉士啊？係好似唔係佢，要10幾年。大家呢我嘅最近呢發現一個好好玩嘅 game 咯。咩 game 嘅所謂？我嘅哦嗱，而家同一個打先。我嘅咧，黑色。我就陪佢玩阿 Win 啊，係我主擊打爆佢。我睇佢玩咩先？我嘅一我試下你個。介紹大家俾睇下好唔好玩究竟。大佬唔不虐待新手，呢個就係新 skin 我買咗啦之前。哇！我玩槍人。OK，佢玩槍人咁，哇咁串嘅，同我呢個大主播玩都咁串，串得滯喎呢個人。哇，好串喎！真係好串，仲要鞭屍，我串到爆喎呢個人，睇仲下要鞭屍嘅喎，卡串啦啩？睇我仲唔打死佢？砰！30咧鞭屍，你鞭得你自己鞭得好叻啊！30咧鞭屍，佢自己鞭得好30叻啊！佢諗唔通300咧啊？300咧鞭屍啊！即刻舉報啦，條仔！30咧唔使緊張。咁樣鞭佢有權鞭嗎？我覺得3冇權。佢可以外。有可能好似我啩。佢玩完啦，冇玩完，真係玩完。真係外掛。你啊你！8外掛。仲想同我呢個主播單挑啊！外掛大家。千祈唔好同NIC 仲乜墩我真係我睇你 N 你頭啊！咁老人啊！我再同你玩一個。3個你打幾次？冇人可以喺呢個嘅競技中。佢都係玩槍人啊！又係玩呢個啊！你小心啲，你喺度得啦你。佢嚟緊。冇人可以喺我呢度跑得過。好似啲網民咁話，你係咪戀愛腦？用咩腦啊你？你放射唔到啊，靚仔。冰絲。佢哋仲話你打贏，我打唔贏，我100幾都打唔贏佢。我話你打贏佢就嬲電佢乜嘢啊你？我唔玩睇啊！我散彈啊你！開我掛啦！呢個人開我掛。我散彈同吞啊你！有人開我掛。喺你後邊啊架開我掛。算你贏一局，算你贏一波。打佢，邊我先計？爸爸講咩？
喺邊？喺你面前。佢喺你。死打多一槍就死啦佢。我話心諗你自己好型啊！個 NIC 話心諗你自己好型啊！我都心諗話佢好型啊！喺面喺上邊啊，唔喺邊啊！我真係冇人睇嘅。佢又話好勁。唔係喎，起碼搞下佢過一下。一下呢一局啫，起碼你過啊！大家，我要開啊！哇，大家要避雷啊！大家避雷嘅格仔魚。嗱，避雷嗰個人同我避雷，加跑路，打唔過就跑路嘅。唔係打唔過就加一啊！好啦，介紹一隻 game 俾大家睇下。